嗱，睇呢條片之前咧，記得訂閱咗我哋李家國 channel 先。今日咧又係我Willie專家同大家睇下最新放盤嘅時間啦。咁係一個兩房單位啦，咁啊438尺，咁啊即刻上去睇下。嗱，上到嚟個單位，咁啊呢個係一個兩房嘅單位啦。咁我哋即刻由門口開始睇下先。咁啊一入大門，左手邊就係呢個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啊企缸嘅設計，咁同一般咩嚟嘅 standard 嘅廁所嚟㗎啦。咁啊前邊經過一個細玄關。咁啊，業主喺呢邊咧就成立做咗一啲到頂嘅櫃啊，咁啊鞋櫃啊就做咗嚟呢度噶啦，咁啊增加咗個好多擺鞋嘅位置啊，因為原裝咧唔係好多位擺鞋嘅。咁啊再睇呢度咧就一辣咁嘅展示櫃啦，可以擺啲相啊、模型啊、figure 啊咁喺度就好靚噶啦。咁啊開放式廚房，前邊飯廳、餐台，咁啊呢一忽咧就係發展商原有嘅配備，櫥櫃啊、雪櫃、電磁爐。洗衣機、微波蒸焗爐，咁啊睇下個客廳嘅梳化就會擺呢度啦。呢度又亦都係做咗個電視櫃。咁出嚟睇下露台對開嘅景觀。咁前排咧就係一排別墅啦。咁呢個位咧，呢個方向咧係內街啦，相當之清靜。從另一個角度再睇睇客廳同飯廳，咁啊再入去睇埋房啊，一個細房啦，做咗個單人床、衣櫃。咁你發覺咧呢個單位咧門口咧原裝嘅鞋櫃冇咗喎，咁啊移咗過嚟呢度，咁啊變成一個儲物櫃啦，係啦，上邊都有啲儲物空間啦，連埋電箱。咁入去睇埋個主人房啦。咁呢度目測就4尺半大床啦，咁兩邊咧都係擺到床頭櫃喎。咁呢度上邊啊都唔好嘥啊，呢個空位都做一個吊櫃啦，連埋一個到頂衣櫃，咁啊增加好多收納空間啊！睇完呢個單位啦，咁啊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